咁至於馬頭圍站咧，佢個位置咧就大概呢個木愛小學嗰度附近啦，喺嘅馬頭圍下邊。咁佢咧就有4個出入口嘅，就喺江蘇街啊、落山道啊、落山道個街市嗰度附近啦，即係近住炮仗街嗰度。咁呢度咧就係3個公園，即係馬頭圍道同土瓜灣道嘅3個公園嗰度。咁呢個車站咧會有兩個通風井嘅，一個就近住木愛小學嗰度。咁佢最近嘅地方離開木愛小學咧，只係得4米到嘅啫。咁我哋咧亦都明白到嗰度係小學咧，所以對住小學嗰邊嘅通風口咧，我哋就建議用一幅牆咁嘅形式去做嘅。咁就嗰啲通風方向咧，就係向馬路嗰邊啦。咁另外一個通風口咧，就會喺呢個3個公園嗰度嘅。咁就因為要起呢個車站咧，就會用明密嘅方法做啦，所以咧喺呢個馬頭圍道咧就會做一個臨時改道嘅。咁如果我哋就算唔喺馬頭圍做，落翻去土瓜灣道呢度做原先個方案咧，佢都係要做明劃嘅方法，同埋都要做交通改道嘅。咁因為咧呢個車站咧有4個出入口，我頭先介紹過。喺江蘇街個出入口咧，就因為嗰個馬路嘅闊度咧，同時我哋咧就建議咧將介乎呢個美善隆里同埋呢個馬頭圍之間嗰段嘅江蘇街咧全面封閉，以便騰出空間咧做呢個出入口嘅。至於呢個落山道咧，我哋建議咧封咗其中一條行車線，同埋一啲的士嘅停車位嗰度咧，只係留翻一條行車線可以轉翻入去呢個馬頭圍道南行嘅啫。咁呢個就係嗰個木愛小學個車站，大概喺呢度啊。咁個車站咧會係3層嘅，即係話咧我哋第一層咧就係個大堂，跟住咧2層咧都係就係行車嘅月台。咁點解我哋要咁做咧？就因為喺呢度咧，我哋要經過一條九龍城嗰條東九龍走廊，咁啊避嗰啲地基咧，所以我哋咧就要將2條走線咧係打搭。嗱，呢度啦就係呢個位置。咁所以咧，我哋喺呢度做嘅時間咧，亦都有4個地基，我哋需要做一個鞏固嘅工程。咁喺呢個鞏固工程之中咧，我哋每一個地基咧係有一晚要封咗成條東九龍走廊嚟去做工程嘅。咁就其他嗰啲咧就可以平時間做嘅。咁因為呢個車站亦都近民居啊，喺做呢個挖掘嘅時間咧，無可避免咧，亦都可能會對呢個馬路一帶咧造成呢個不均勻嘅沉降嘅。但係介乎土瓜灣站同埋馬頭圍站之間咧，我哋係建議用呢個隧道鑽挖機嚟做，就避免咧影響嗰個地面嘅交通嘅。咁至於喺介乎呢個山西街到何文田嗰段嘅隧道咧，我哋就建議用爆破嘅方法做嘅。咁剛才所講有啲地基會受影響就係呢啲啦。咁我哋亦都做咗一個比較咧，大家都可以睇到咧，查實咧喺呢個修訂方案，即係馬頭圍道嗰個方案咧，係有好多地方係優勝於呢個原先方案嘅。咁我講完呢個咧，亦都好多居民咧係好關注嘅，就話呢個混凝土廠同埋呢個躉船嘅轉運站，因為我哋喺呢個工程期間咧，無可避免咧，一定會做咗因為呢啲地底工程咧，一定會挖到好多泥石出嚟㗎。咁嗰啲泥石咧，對我哋日後嗰個建造咧係好有幫助嘅。啲石可以作為混凝土嘅材料啊，泥咧亦都可以作為日後回填嗰啲用途嘅。咁我哋咧就現在嚟講咧，我哋建議咧就如果有用嗰啲物料，我哋係建議擠翻喺呢個啟德舊發展區嗰度嘅。咁嗰度咧就黃色嗰部分咧就嚟擠石嘅。咁因為咧擠石咧，主要咧我哋都會係用一個好小心去處理嗰啲石，就會經常係灑水啊，同埋咧亦都會做一個監察嘅。咁跟住咧，亦都喺綠色呢部分咧，我哋建議有一個石屎廠嘅。咁呢個石屎廠咧，主功能咧就係將，因為我哋先做咗條隧道出嚟嗰陣時咧，就有好多石嘅。嗰啲石咧，我哋處理佢之後咧，到我哋真係要喺車站啊嗰陣時咧，我哋就要用翻呢啲石嚟做石屎，然之後落翻去。咁跟住咧，呢個車站呢個石屎廠亦都係遠離咗民居，有成離開，譬如好似奧雲峰咧，離開呢個石屎廠咧，都差唔多有成400公尺。至於離開呢個長龍灣咧，亦都有超過半公里嘅。咁我哋都喺呢個海心廟一帶咧，亦都係而家個停車場嗰度咧，建議做一個
等船嘅轉運站。因為咧，如果喺呢個隧道同埋呢個碼頭圍站嗰啲泥運出嚟嗰時咧，我哋建議係經呢個浙江街就好用一個好短嘅方法、好短程嘅方法咧，直接運咗出去海邊，就用等船咧落咗去海，然之後運走。咁翻轉頭嗰時咧就用落山道，咁將呢個喺地區嘅影響咧嘅交通影響減到最少。咁我亦都將我哋聽咗大家意見之後咧，亦都建議將啟德機場舊機場入邊嗰個等船停泊轉運站咧，亦都向碼頭即係郵輪碼頭嗰邊咧褪100公尺嘅。咁當然呢個我哋都要同其他嗰啲有關嘅部門咧，大家要協商咗，睇下會唔會影響到其他工程嘅。咁嗱，大家睇到咧，如果我哋嗰啲所謂等船轉運站咧，佢根本咧全部密封嘅，架車駛咗入去之後咧，跟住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斗咧，係直接將嗰啲泥咧係放咗落去，跟住咧佢亦都喺度噴水，噴嗰啲泥塵咧減到最低嘅，啊。咁至於石屎廠，咁石屎廠嚟講咧，大家而家睇到咧，呢啲石屎廠咧係比較現代化㗎，咁佢所有嘅設施咧都係密封嘅，譬如呢條咁嘅運送帶咧，亦都係密封嘅。所有嗰啲英泥倉亦都係密封嘅，咁大家亦都睇到咧，根本佢呢個係一個現在營運緊嘅石屎廠嚟嘅，咁佢哋嗰個情況亦都係好乾淨嘅。係乾淨。啊，咁我今日咧個介紹咧到呢度先啦。咁剛才咧就我哋嘅同事咧就已經一路係收集緊大家已經填妥咗嘅意見書㗎啦。咁我喺呢度再問大家，在場嘅入咗場嘅居民，仲有冇意見書係未交到我哋工作人員嘅收集箱嘅？唔該請你示意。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請咧劉主席咧就會幫我哋咧係抽出發言嘅居民嘅名稱嘅。咁為咗令到可以今日嗰個會議嗰個更加順暢，可以聽多啲居民嘅意見。咁我哋請咧主席咧就一次過，不如抽3位嘅居民，咁然之後就我哋就逐個請佢哋輪流發言，好嘛？哇！你遇到啲東北季候風啊，死！都有沙嗰啲。係啊，吹咁不過我哋住30幾樓都有啲沙潮吹嚟㗎，睇住佢吹㗎。係啦，就話唔係啊，齊死咯，齊死咯，上高嗰啲死㗎嘛，上高啲都要死㗎，上高唔使死啊。2分鐘。係。跟住有咩講啊？各位街坊好啊！其實我係住喺九龍城度嘅，就新方案同舊方案對我嚟講都係一樣嘅，冇乜點變到嘅。不過我只不過係希望咧MTR 能夠盡快咁起好呢個地鐵啫，我冇乜嘢講啦，唔該。好，多謝晒小生。劉主席剛才抽嘅第二張咧係冇名嘅，而且可以作一個證嚇，係冇名嘅第2張。係，唔該下一位。好開心，今日抽到我就係奧運峰嘅主席。我都想講咧，就係話我係贊成新嘅修訂方案。點解咁講咧？其實嚟講，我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服務大多數，因為亦都係政府同埋港鐵咧有講嘅數據就係話，將新嘅方案喺上邊，可能係服務多47000幾人呢個第一個方案。第二個方案我哋最緊要用自己嘅良心。點解咧？呢一個良心咧，大部分90%嘅學校都喺上路，你哋將來都有小朋友，都想佢有學校，可以能夠返學放學都有地鐵。咁我諗你哋唔好為佢良心去做嘅。第三，其實嚟講，政府亦都係呢個終審庭亦都有個判決咧，就下路咧就唔俾再填海嘅。咁事實亦都話嗰個發展係有限，而係上路咧係不斷咁好多新樓。同埋落成，咁所以嚟講，我覺得咧，無論你點樣搞都好，我覺得一樣嘢，新嘅方案一定要投入新嘅支持，好唔好啊？咁只可以話其他嗰啲可以商量八爪魚式嗰個方式，可以嘅出口，其實可以更加可以服務大多啲人咯。所以嚟講，我希望你哋憑住自己良心去做嘅，好唔好？多謝各位。